搏擊會講笑話。咁今日呢個故事咧係之前喺泰國發生嘅一件真人真事嚟嘅。咁咧嗰陣時我哋就成班人去泰國啦。咁我哋去泰國，我哋就租咗間 villa， 哇正啊 villa 3層咁樣樣，一開波就揀房啊。咁其實大家都睇翻條片都睇到。咁咧我就揀咗間房咧，門口就有個jacuzzi，哇爽啊jacuzzi啊！咁我哋夜晚就成班 friend 一齊坐喺jacuzzi圍住一路浸一路食煙一路飲酒啊！哇好啊爽啊不得了啊！咁因為你喺jacuzzi上面食煙，你要有煙灰盅噶嘛，咁我哋又唔會特登買煙灰盅，咁我哋攞水樽嚟做煙灰盅啦。咁咪一路食煙，一路彈咧傳咗煙灰盅過去，傳咁樣樣啦。咁傳到某個位嘅時候咧，我望到我對面嗰個人咧，咦？佢好似拎住樽水，有啲意欲想飲落去喎。我冇出聲，我坐喺度就咁浸喺jacuzzi度。佢飲咗啊！佢飲咗嗰個煙灰水，然後未完，佢再將嗰個樽繼續傳過嚟，傳到去我度，跟住然後我再傳翻過去，再傳到去嗰度嘅時候，佢再拎起，佢有少少 confuse。點解有啲嘢黐牙嘅？咩嚟㗎？跟住我對面。煙灰咯！你成支煙灰仲飲緊，成支煙灰俾你倒煙灰啊嘛！你飲嚟做咩？咁跟住好啦，因為佢飲完呢個煙灰水之後咧，我哋第二日有我哋繼續喺泰國嘅行程啦。咁但係因為咧佢屙到九彩，佢屙到咩地步咧？佢屙到喺人哋個工地嗰度都要屙屎，真係好抱歉，但係佢真係冇辦法，附近真係冇廁所，佢就真係要屙，佢真係就嚟賴咁滯。佢喺工地度屙篤屎，甚至乎咧，我哋因為佢屙咧，我哋要改行程。原本我唔記得咗我哋去邊啦，我哋改咗只可以去一個 shopping mall 裏邊啫，因為個 shopping mall 裏邊有廁所，我哋只可以停留喺個 shopping mall 裏邊。咁呢單嘢好好笑，咁我翻到嚟咧就同啲 friend 繼續分享呢件事啦，好似而家同你哋講咁樣樣。咁跟住講下嘅時候咧，佢就突然之間有個人問我，即係聽古仔嗰啲人問我，喂，咁嗰支水係真係礦泉水定係咩嚟㗎？我諗一諗。我唔係喎，佢支唔係礦泉水嚟，我只不過係求其攞咗個吉樽，就喺嗰個執擺咗好耐嘅jacuzzi嗰度，就咁樣滗咗啲水出嚟，就攞嚟做煙灰盅。唔怪之我屙到九彩啦！啲大腸個位乜 Q 喺晒裏邊。未完。咁因為呢個故事又好好笑啦，呢個 version 2嚟啦已經係。咁我哋繼續翻嚟同啲 friend 繼續講啦。又講嘅時候有一日，又有個 friend 突然間提出咗一個問題，喂。咁你話嗰個jacuzzi喺你房門口噶嘛？咁你自己有冇浸過先啊？有啊！我嗰朝早自己喺個jacuzzi度浸過，即係話佢除咗係飲咗jacuzzi水，仲飲過我嘅沖涼水啊！我有一個 friend 係可以飲過我嘅沖涼水啊！你有冇？冇啊！得我有我 friend 飲過我嘅沖涼水。咁至於我 friend 係邊個咧？你睇翻泰國嗰條片，你哋就知道嗰個係邊個噶啦。好，多謝大家，搏擊會講笑話。